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來到我嘅頻道。今日到今日為止，差唔多過年啦。今日我嘅節目咧，就淨係要介紹客家人過年食嘅食品。客家人同其他嘅人嘅過年有乜唔同咧？最大嘅唔同咧，就係過年咧客家人咧愛做米餅，愛打米餅愛做糖丸，打糖丸，打米腸特別打米腸，利用咧其他本地人或者其他地方咧有冇都唔知，但係本地人都冇米腸打嘅今日我哋嚟介紹嘅三樣東西嘅介紹三樣食品嘅做法。首先介紹下米餅嘅做法。米餅咧今日大家睇到啦油餅嘅有五隻嘅，嗰就係米餅嗰啲顏色咧比較淺，即係咁樣米餅咧，佢有芝麻其他嘅淺嘅顏色嘅，所以咧其他顏色其他做嘅米餅咧都比較淺啲。以前做嘅米餅咧就純粹係米餅嚟嘅，都冇顏色咁淺嘅。米餅嘅做法樣唔樣咧？首先咧將啲米老實講米餅咧就係用米嚟做嘅用米炒熟佢炒熟佢嚟做嘅就比較簡單啲。雖然話米餅咧係炒米嚟做嘅咧即係普通嘅炒米即係講唔係糯米但係咧我做到後式咧又唔係咁簡單嘅所以咧又要啲人咧佢跟米餅跟調啲芝麻花生咁樣先都比較好食啲。還有咧如果嗰啲米粉咧做到幼啲咧靚啲嘅咧打出嚟嘅米餅咧都好硬嘅如果嗰啲米粉咧粗啲咧打出嚟嗰啲米餅咧都鬆散啲嘅有乜唔同咧硬嘅米餅咧即係講按照當時嚟講咧即係講喺50、60年代嗰啲人冇乜嘅好食嘅先有時咧中午又係開工之前咧我哋當午餐嘅啦硬嘅米餅咧就可以拉放啲幫我叫啲都冇容易吸潮鬆散嘅米餅咧都容易吸潮時間一長咧嗰米餅咧都吸vào嗰啲攝氏都唔係好食噶啦。還有咧啲糖水有好見有嘅如果啲糖水咧靚嘅糖水咧打咗啲米餅咧都講硬撐啲嘅如果嗰啲糖靚咧打個米餅又鬆散啲嘅再嚟咧講做糖丸糖丸咧就係個米餅下面嘅其實係做糖丸啦即係用糖丸咧就係糯米嚟做嘅有啲客家人真係有嘅，本地人冇嘅。糖丸咧就簡單啦糖丸就用糯米種碎嘅即係講咧做個糯米醬咧然後咧攪到啲糯米咧就變成糯米團用個煙打落去咁溝出嚟之後咧填到差唔多啦，咁都拿先搖嗰間渣糖丸係用搖渣出嚟嘅其實比較簡單啲。但係咧如果個糖丸咧如果佢攪到唔咩嘅後咧當時咧嚟講咧如果你係手打糖丸嘅人咧可以攪住手住嘅斬米粉嘅，如果唔攪斬米粉咧個糖丸咧都冇人吹嘅也有啲人攪啲小麥粉先不過小麥粉咧
都做出嚟嘅糖丸咧，每頭冇整啲糯米咁好食。再落嚟咧，就係講米腸啦嚇。啲米腸咧係好難做嘅。如果按照廿三樣食品嚟講咧，米腸係最難做啦。最難做嘅原因係乜嘅咧？首先咧，嗰啲米腸嗰啲糖大米腸嗰啲糖咧以前咧係用個黃糖嘅黃糖咧可以熬成糖漿，嗰啲糖漿咧熬到七八成，也差唔多成嚿成係嚿，但係要唔可以流嗰條咧都就嗰啲嚿咧都就脆嘅都搭唔成米腸噶如果而家佢熬到唔叫流咧，cái糖漿唔叫流而嗰啲米腸打到咧都軟得得嘅都唔熟硬嘅所以咧掌握嗰啲糖漿嘅熬嘅技術咧也好緊嘅咧，好多年咧因為隻熬糖嘅難度太好多年都唔受大嘅還有咧以前咧嘅糖咧係真嘅用榨出嚟嘅用嗰啲감자榨出嚟嘅糖漿做出嚟嘅糖條咧，即係講嘅片糖亦都真係即熬成糖漿嚟做大米腸嘅。但係咧，如果咧當時嚟講咧，你嗰啲揸糖嘅時候，揸糖可以放塞回落啲全嘅垃圾嘅嘛。如果你嗰啲塞回咧落個度咧，你嗰啲糖咧都要間先啦。間先咧做糖漿咧好難做嘅即做以後咧個糖漿咧就脆嘅所以一打出嚟嘅米腸咧就散嘅後來咧有人咧發覺咧有隻問題之後咧就喺個糖漿嗰加啲檸檬餞檸檬餞咧散嘅嘛，然後咧中和喺個糖漿之後咧米腸咧就容易打啦就咁嘅。還有咧其他嘅大米腸嘅糖漿咧，多數咧都唔係用片糖嘅唔係用揸糖嘅大多數都用麥芽糖。也有人咧溝啲麥芽糖，即係用片糖溝啲麥芽糖。麥芽糖咧鹽性咧比較好啲所以咧都容易打米腸啦。總體嚟講咧，即係講咧米腸咧係最難做嘅如果佢做得好咧，米腸有前面嗰啲米腸就好靚仔嘅如果佢做得唔好咧就散嘅即係講也曾經有人做過大米腸打唔成咧即係講一盤散沙咁，結果咧冇辦法啦用屌魚洗嘅咁咧就嗰啲用講一下推一下裝嘅呢個散漏啲嘅水啲重呢個當熟悉好當麥嘅好有人先要求啲杯水啲做一件當熟悉都咁樣嘅又要啲咁搞笑嘅書做出嚟。所以咧米腸係喺廣東嘅地方梗人咧真做得到嘅本地人咧冇聽過嗰炸米腸係要咧米腸咧有兩種米嘅，一種咧後發到後拋到嘅，即係講即係講你炒嘅過程當中咧，佢都攞大包谷硬嘅，但係睇實嘅，但係做到嘅米腸都個肥啲，個強啲嗰啲糯米咧冇咁靚嘅咧，做出嚟嘅米腸咧都硬啲日節目咧介紹做米腸做糖丸咧同埋做米餅咧主要上即係講咧上睇個地下客家人工人識買嘅師傅咧即係咁樣嘅意思日節目到此為止，多謝大家。